我哋平時咧成日諗今日究竟食咩好啦，去邊度食啦，同邊一個食啦，咁究竟一啲美食食到喺我哋嘅口裏面，咕一聲吞入去嘅時候，咁啲嘢究竟去咗邊度咧？唔通佢哋消失咗，定還是喺我哋身體裏面做一個大變身？咁我哋正常食嘢咬碎咗之後呢，咕一聲跟住個食道，咻咁樣咧跌咗落個胃度，咁然後好似攪拌機攪到變成糊仔，去到邊呢？小腸，然後我哋有小腸絨毛嘅喎。咁小腸絨毛嘅作用呢，就係將我哋糊仔當中營養嘅分子咧吸收佢。你見唔見到佢哋係咁用隻手抓住啲營養啊？當水分、纖維加上腸道蠕動得好，我哋就可以去便便啦。但係如果遇到消化不良嘅話，我哋就會容易形成便秘，啲垃圾不斷累積落去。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我今日停電，我雪櫃當中又積滿晒嘢食喎，咁當我停電咗3日嘅時間，再打開個雪櫃，咦，係咩味道？你自己想象一下啦。咁有咩可以影響我嘅消化系統呢？喺我哋腸道當中有唔同嘅細菌，幫助我哋分解食物，合成維生素，維持腸道健康。主要分3大類：好菌、壞菌同埋中性菌。一聽我哋就知道要好菌啦。當壞菌變多，菌類就會失衡噶啦，咁我哋分解食物嘅效率就會下降，會形成消化不良噶。壞菌同埋好菌其實佔嘅%都好少，最多其實係中性菌，佢係牆頭草嚟噶，所以我哋咧要更加好培養我哋嘅好菌啊。改善腸道係一個耐心嘅過程，我哋要做嘅就係減低壞菌嘅養分，同埋為好菌提供支持。佢唔係黐咗，只係精神壓力太大啫。狼吞虎咽咁食係唔得噶，不良習慣都好大影響噶。咁晏都未食正餐，點搞啊？多啲深呼吸，保持心情開朗。食嘢嘅時候記得慢慢咀嚼啊，改變一啲生活嘅不良習慣。另外就係食嘢記得要定時啊，少食多餐。